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好冷天文台嘅頻道。今條片我哋關注下今個禮拜尾嘅天氣如何。圍繞南海中部嘅低壓區正係逐漸發展，並且預料會喺今日晏晝至聽朝增強為熱帶低氣壓。天文台話最早喺聽朝發出好戒備信號，而預料熱帶低氣壓會移向海南島到廣東西部沿岸。天文台話會視乎佢同香港距離以及佢嘅發展速度，評估係咪喺星期四改發更高信號。而預料熱帶氣旋逐漸靠近，今個禮拜尾本港天氣轉壞，風勢頗大，有狂風驟雨，海有湧浪。而今日晏晝本港天氣極端酷熱，天文台錄到最高氣溫35.6度，係今年最高紀錄，亦都評咗有紀錄以嚟6月份嘅最高氣溫。而預測大致天晴，晏晝極端酷熱，最高氣溫大概36度，有一兩陣驟雨，吹和緩東至東北風。預到聽日仍然酷熱，不過星期四天氣開始轉壞，週末期間風勢頗大，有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，雨勢會係有時頗大，海有湧浪。而預料隨住熱帶氣旋移入內陸，星期日稍後本港風勢逐漸減弱，但受偏南氣流影響，下個禮拜初仍然有幾陣驟雨。而目前已經非常之肯定呢一個熱帶氣旋會形成，但係佢嘅強度預料仍然係有些少嘅分歧。咁預料佢嘅強度會主要介乎喺熱帶風暴至強烈熱帶風暴級別，咁並且會係向北吹去廣東西部沿岸，並且係週末登陸，並且係移入內陸。而南海嘅海水溫度頗高，達到29至30度左右。而目前亦都已經非常肯定啦。咁由於佢預料生成機率已經提高到去80%，咁如果佢真係成為一個熱帶風暴呢，咁佢又會叫做蝴蝶嘅，會叫做蝴蝶嘅。咁喺雷達圖我哋可以見到呢，其實嗰啲雨帶係影響緊香港南部地區。咁呢，不過雨勢唔算好強。咁我哋再睇下衛星雲圖啦。咁呢一個低壓區目前嘅組織仍然比較鬆散，不過預料佢會逐漸發展，並且今個禮拜尾移向廣東西部沿岸一帶。咁我哋會繼續密切監測呢一個低壓區發展，有進一步嘅消息，我哋會再出 shorts 去通知大家。呢條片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